大家好，陰宅30則嘅第29則嚇，咁接近臨尾啦嚇。呢個問題係問咩呢？若陰宅位於風口，是否會影響後代嘅健康與穩定？咁我哋喺古舊風水學呢，逢係風呢，即係意思呢，我哋係橫風啊、切面啊，或者係啲旋風啊，或者啲怪風啊，突然之間出現啊嗰啲咧，我哋通常呢就用比較簡單嘅名詞去形容佢嘅。咁我哋講緊咧有一句咧叫做風輪煞啊，咁風輪咧輪即係意思咁樣轉，另外一種叫做天風劫啊，天風又係上邊插落嚟跟住咁樣走。咁我哋咧就話用呢一種字眼去又劫又煞啊，咁其實係講緊家唔好啦。你話唔係啊，師傅，我哋睇過下書咧，我哋叫財星係需要動噶嘛。咁有呢啲風係咪又會動起我哋嘅財星咧？咁我相信一定唔會咯嚇。我哋話怪風嗰啲咧，即係嗰啲間斷啦，唔同嘅季節啦。咁4時季節裏邊咧，就出現呢啲嘅怪風喺個月嘅左右就前前後後啦。一定係絕對嘅破壞力嘅啊！唔淨止係健康嘅。咁我哋講緊話所有嗰啲唔好嘅事啦嚇，都係從而會產生，所以話咧就，如果你喺個墳前咧出現呢啲個怪風咧，都係因為巒頭嘅影響，即係話呢個大環境嘅影響嗬。即係意思話我哋背脊嘅玄武啊，啲山又如何啊，嗰條路又如何啊，係咪啊？或者我哋嘅東南西北個向為如何啊？或者佢前邊嗰個叫做山谷又如何？即係山谷嚟令到個風如何係產生，或者嗰啲樹，即係嗰啲石壁又影響嗰啲風嘅接面咁樣咯。咁所以話咧呢啲都係一般嚟講喺個山頭上揾，咁但係我哋而家講緊又冇咩真實嘅層龍點穴，係咪啊？啲公墳係基本上你撞到嘅機會係頗高嘅，咁但係亦都冇徹底嘅解決方案。咁好，另外一樣嘢關於灰流，灰流咧你睇一個層數，有時會覺得話咧，因為而家啲灰流氣都好美善嘅。點解咁解讀咧？因為咧佢唔會做咗個窗或者係成個大氣嘅空間係俾你流入感覺。咁但係咧美善嘅意思咧就產生橫風啊，或者我頭先講嘅天風啊，或者叫做風輪咧。好似我喺香港嘅灰流上咧，未係直接接觸過見得到呢個狀況，反而係大嘅形聯上，譬如好似我哋講緊嘅土葬嘅一啲嘅葬區嚇，或者係嗰啲嘅真實嘅山上邊而唔係灰葬嗰啲咧，就會較多呢個情況發生嚇。咁以上嘅資訊帶俾大家呵。咁第29輯，拜拜。